好啊，大家好啊！咁我哋好耐都冇開始，即係好耐都未做啊！即係呢一個我哋嘅節目咧，就叫做提前退休咁樣啦。咁啊，講起退休啦，咁啊，我哋香港入邊啦，最近嗰幾年都有幾次嘅叫做移民潮啦。咁而移民潮嗰方面咧，即係好似你有啲咩嘅新聞啊，即係留意到都幾爆，想同大家分析下。先講兩樣嘢先啦。咁我細佬自己都喺紐西蘭住咗好耐嘅，咁啱啱都翻入嚟香港，叫探下我哋啦，度下假咁樣啦。都分享下自己外國嘅生活係點。咁我身邊亦都有好多朋友就去咗英國啊、加拿大呢啲英語為主嘅地方。咁少部分都去咗一啲非英語系嘅啊，法國啊、德國都有。咁好多朋友都會繼續留喺嗰邊嘅。今日啱啱頭先翻嚟呢度拍嘢嘅時候，都同我係移咗民去英國大概2年幾3年嘅朋友傾下偈。咁佢哋不約而同就話英國呢排就話將個 BNO 咧嗰個永居嘅門檻有少少變化，5+1變10+1咁樣啦。嗱呢一方面我就唔詳細去分享 which is 好多朋友都知道啦。咁即係我都有同佢傾，就話喂，呢個政策對你嚟講個改變點啊？咁我朋友都話可能會留低喺嗰邊2-3年觀望一下先。如果唔得嘅時候咧，可能都要回流翻嚟香港。咁但係點解咧？可能佢會覺得入唔到籍。冇永居，咁將來個 benefit 係冇咁多啦。即係你啱啱講嗰個嘅意思就係話嗱，原本啊，即係我哋都知啦，即係如果移民潮要追溯嘅話，就係2015年啦。咁其實依家去到2025年、2019年啦 ，OK。咁啊去到2025年嘅話咧，就即係差唔多到5年咯。係啦。但係依家呢一個嘅 moment 入邊，我就話俾你聽啦，唔係5年啦，係10年，係啦。咁所以咧，即係呢一個嘅龍門咧，可能就搬得遠咗啦。咁啊。即係又或者咁講啦，即係我哋即係嗰一批嘅港人過到去，即係唔係個個都會咁好勁啊！咁即係當然啦，即係我望啊，梗係個個咁好勁，但係事實上唔會係噶嘛。尤其是疫情之後嗰啲嘅經濟，大家都知啦。OK，咁變咗做大家嗰個前路咧，其實都叫做前路茫茫啦，係啦，捱到5年，捱唔到多5年啊嘛，即係你嘅意思。咁所以咧，嗰啲人就會話啦，喂，有冇機會即係回流咧？呢一個嘅 consider 就喺呢一個嘅 moment 入邊就會多啲啦，係啦。但係呢5年嘅香港嘅變化，你諗下我哋嘅零售、服務、餐飲、金融全部受打擊啦。再加埋好多唔同嘅經濟嘅舊嘅 business model 已經唔 work 啦。例如地產 business model 唔 work 啦。係好唔 work。咁而家興咗 crypto， 興咗 AI， 咁 AI 嘅興起近呢幾年確實令到好多人少或者咁樣講少咗工作機會。你見到可能恒生咧呢啲傳統 retail bank 嘅一個大行啦，都話要得好多人啦。咁做開 bank 唔係得。OK。係再建工repositioning 啦，OK， 俾你重新去再建工，再建工，過嚟再建工，係啦。咁你舊有嘅一啲 business model 已經 prove to be 唔 work， 再加埋我哋近呢1-2年有個好勁抽嘅一個總統啦 ，OK， 咁啊有當權啦，咁佢嗰個真係黑人憎，講真，我都覺得好黑人憎嘅喎，真係。咁所以你諗下我哋香港點自處咧？即係好似阿葉 Sir 咁樣，我哋有一個專業嘅技能，可能炒下嘢。咁如果你諗下，如果你身在英國，可能10零磅1個鐘去做一啲工作，咁你又帶住少少積蓄過去使，但係你發覺搣咗1年2年，你覺得咦都好似唔好掂當喎，再搣多可能3-4年又耗盡彈藥，咁又點算？咁呢個其實個生活都彷徨。先唔好講話退休先啦，你本身好 determine 去移民或者一個地方重新生活，你已經放棄咗香港或者原底地方嘅一啲工作生活同埋啲朋友家人，好多 opportunity cost 喺度嘅。突然間英國或者你當地嗰個地方有一個政策改變，咁令到你個計劃又打亂，可能你又想回流或者再去其他地方再去2次移民啦啲所謂，咁其實都好難去再經營自己人生，都好似幾困難喎咁樣。都困嘅其實，即係尤其是即係你香港入邊，我哋依家嗰啲叫做國安要咁成熟啦。咁你本身成熟之前，你有好多工會啊，即係警察會有警察工會啦，地鐵會有地鐵工會啦，係啦，即係用呢啲工會嚟去做一啲叫做 benefit 嘅爭取咁樣咯。咁你去到外國嘅話，你第一你唔係當地嗰啲嘅人啦，咁第二就係即係其實講真，你一堆女咁樣擁埋嚟嘅話咧，啲人唔會俾好面色你睇嘅。就即係正如即係依家叫做中學啦咁樣啦，即係都早幾年啦，即係敍利亞嗰啲咧打仗咧，都會有忽然間多咗好多嗰啲叫做南亞人士啊，即係嚟去香港嗰度就讀啦。咁而即係你南亞人士同埋香港人士同一班嘅時候咧，香港嘅居民啦嗰啲嘅面色咧，亦都唔會係
叫太好嘅，即係俾佢哋，你明唔明白咁樣啦？咁所以即係如果我哋去到他鄉嘅時候，其實我哋俾人望嗰種目光都係咁。咁再者你要即係其實我哋喺香港點樣睇一啲傭工喺我哋香港做嘢，我哋點樣睇啲傭工？咁 exactly 就好似當地人點樣睇我哋啲新移民。冇錯，所以打拼其實係唔係咁簡單，真係唔係咁簡單。不過好似而家我打開個新聞睇一睇啊，今日就係5月15號啊，可能我哋對上一集都4月啦，即係捱過咗個跌3000點之後，大家幸存咁，可能係炒翻上去好開心啊！但係打開新聞好似見到各行各業都蕭條，咁啊見到又話恒生、匯豐呢啲大行啊率先去repositioning 啦，OK 要佢哋招聘，咁啊 MCL 啊同埋其他嘉和呢啲好多戲院結咗業啦，OK 即係連娛樂類又比較差啦。跟住食肆，大家又話即係首當其衝啊！跟住紅星咁嗰啲又話屈個客係嘛？你去九記又話佢鬧你咁樣食碗麵又唔俾你。信義嗰個就出名踢你張台咁啊！踢你張台，踢你張凳，同你反台。你見到好似各行各業咁樣啲新聞都係比較偏負面，同埋都係啲。我覺得新聞唔啱。同埋我頭先啱啱見到有一個報道，又覺得好搞笑，就係又係針對我哋香港一個好大嘅 sector，就係交通運輸裏邊嘅的士行業。係。咁唔知大家點睇的士，或者所謂叫的士佬，或者有啲人叫佢啲係咪叫咩的士狗？白牌車。白牌車點樣？唔係的士嘅對家就係白牌車。白牌車係啦。咁而家好似無論係政府佢都想去規範呢件事啦，即係始終的士呢個行業嘅牌價升咗好多啦，自由市場。咁但係服務的士嘅牌價跌咗好多。本身即係呢40年升咗好多，當然呢5-6年啊各方面跌咗好多啦。其實好多朋友可能喺一個好高峰位嘅時候400-500-600萬，甚至乎700萬買的士牌，但係而家你 which is 見到係斷崖式跌，租金收入可能下降。知唔知跌到幾多？我諗約200-300度啦，200萬頭，係啦，你真係行入去200萬都唔使。其實又唔知大家點睇啦。我哋舊嘅 business model 就係出個牌，然後收租穩定。但係原來而家近呢10年、8年，網約車盛行啦 ，IT 公司盛行，所以有 Uber 啊，有唔同嘅保險啊，保險又貴啦。冇錯。咁所以你諗下，我哋舊有嘅 business model 就係諗住長期買一個資產，然後穩定有個正嘅 cash flow 收入，有租金收入 rental，然後仲可以食埋佢嘅 appreciation，而且呢件貨仲係可以做抵押品，再去換流動性，再去投資。其實計過呢條數就係舊經濟嘅策略，但係而家 prove to be 好似呢一種策略係唔 work 嘅喎。有啲唔 work 啦。咁又調翻轉咁講啊，有冇啲乜嘢你覺得係 work 啊？而家？呢一排就實業呢，唔知各位朋友做邊一範嘅生意或者專業喺邊啦。咁今日都同一啲即係上市公司嘅朋友啊，或者因為我今日都去完一啲會議咧，簽咗啲名咁樣啦。OK，咁都同啲朋友傾下偈。咁大家不約而同呢，有一範嘅生意大家睇好嘅，就係老年嘅一啲所謂叫係咪銀髮經濟啊？圍繞住一啲長者嘅朋友嘅需要啦。同埋性玩具啦、寵物嘅一啲食品同埋服務嘅買賣啦，呢啲可能係比較多人會睇好嘅。咁你話舊經濟上邊，你話做個加盟啊，即係加盟去一啲生意裏邊，再去收個加盟費，俾個加盟費再經營呢啲，或者做傳統嘅產業做 buyer 啊、做 merchant 呢啲，我相信好多朋友都覺得係唔 work 噶啦。你覺得有啲乜嘢銀髮經濟係可以推得用咧？不外乎就係一啲長者需要嘅一啲服務同埋產品啦。我有朋友都開咗一啲關於輪椅啊，係啦，輪椅啦，一啲 device 嗰啲啦。咁另外就陪診嘅服務啦，有啲長者可能佢好需要有一啲醫療同埋有聽過睇醫生嘅照顧，冇錯。但屋企人又唔係呢方面嘅專業，同埋要翻工，咁所以有一啲團隊可能係醫護嘅朋友、社工啦，或者一啲唔同嘅一啲照顧者啦，就會陪住呢啲長者睇醫生，成套服務，無論係代購一啲產品啦、醫療嘅產品，甚至乎醫藥嘅藥物等等啦，都可以幫個客人嘅家人裏邊去做呢啲統籌。呢啲使唔使攞牌咧？我嗰個朋友，因為我記得打胰島素係唔使攞救護牌。係好似係唔使嘅，咁但係你話採購某一類嘅藥物係需要處方就要啦。咁另外，如果我哋普通個 layman，我哋都冇呢個專業性，我哋係唔可以知道呢個 device 點樣用係正確，點樣睇啲數據分析，然後呢啲我哋冇呢個專業，可能都要揾啲醫護啊、社工啊、護士等等去協助。咁所以呢個銀髮經濟呢，可能都係一個幾蓬勃嘅一個經濟。你睇我哋港股啊，
好似阿里咁啊升翻少少，咁寧德時代又話嚟香港又好大隻，咁其實你見到上親市嗰啲都唔係舊經濟嘢嚟㗎，係偏新經濟嘅做電池啊咁樣，即係呢一類咁樣嘅嘢。不過嗱，如果講起呢一個嘅大市況咧，我唔知道大家有冇留意咧，即係我哋供樓嗰個息口。係。嗱，咁我哋咧成日咧就會留意一樣嘢啦，就叫做銀行同業拆息咁樣啦。OK。我睇到以為銀行同業搏息添，唔係拆之嚟嘅 hybrid 啊，係啦。咁hybrid 就係講緊我哋即係供樓啦，嗰個稅項啦。咁其實咧，我哋由交稅即係高稅開始啦，即係三四五厘咧就經常見到。但係你見到忽然間咧，忽然間升4厘都得嘅。最近即係叫港幣啦，由最強。忽然間咧又去翻最弱，係轉弱啊！係啦，咁而咧通常啦嗰個嘅叫做港元咧波動得咁勁嘅話咧，佢哋嗰個息口就會低，因為咧息口高低咧其實就係代表緊即係嗰樣嘢係咪好 stable 咁樣嘅。咁好啦，咁而咧佢咁樣去錯法咧，你會見到咧由4厘 OK， 即係話呢個4月尾啦，去到呢一個半個月咧到1厘3。咁而咧咁樣嘅減息咧，其實咧係會幫我哋揣測啦。會唔會美國嗰邊有吹減息咧？係咁樣咯。咁所以呢一個我覺得係幾罕見嘅，因為你諗下，呢家係叫做5月中啦。嗱，依家係1.5厘都冇。OK，你望下成年，即係依家係創緊全年最低息，最低位係最低位嚟嘅。依家係啦。咁而咧呢一個嘅 hybrid 啦 ，hybrid 咧就係講緊我哋即係供樓嗰個嘅負擔啦，同時都係啦。咁所以即係我覺得。呢一樣嘢大家可以留意下啦，同埋每一次即係呢一個嘅叫做息口如果係減嘅話咧，其實咧就係代表緊即係叫做經濟啦，有機會會再進一步叫做蓬勃翻咁嘅，因為我哋借錢去做生意啦，咁嗰個嘅負擔會低咗啦，係啦，咁呢一個嘅負擔低咗之餘，做生意嗰邊會叫做低咗啦，咁同埋我哋如果係普羅大眾嘅市民，你供樓嗰個嘅壓力亦都低咗啦，係啦，咁即係所以會 feed 翻好多錢入去呢一個嘅叫做自由市場咯，咁所以呢一樣嘢我自己覺得啦，即係都係會叫做睇好多啲啦，即係今年嗰個嘅經濟咁樣。有啲朋友都大家討論過啦，其實而家呢個咁嘅經濟環境咧，應唔應該換樓，甚至乎將自己嘅自住物業賣咗佢，變租樓算咧？有好多朋友都喺度考慮緊呢一啲咁樣嘅情況，因為又諗住好似嚟緊又會減息嘞喎，咁應該會升翻啦。又或者可能我哋又會搞好多唔同嘅新發展，係咪又搞北部都會區，即係未來供應會好多啦。而家應唔應該入手咧？係咁好多人都會即係考慮呢一方面。我覺得就唔好咁進取住，唔好咁進取，因為依家係審慎樂觀，唔係好嘟樂觀。你好嘟樂觀嘅話，你 all in 再double層樓唔夠錢，我借錢買添啦，係咪先？係啦，博佢升摸貨，依家嗰個嘅叫做即係印花稅又低咗啦，係咪先？咁即係你會有呢啲咁嘅動作咯，係啦。同埋其實咧，你唔使啊，即係你唔使諗呢啲嘢住。即係有時候我哋會叫做你聽新聞啦，你先再有下一步啦。咁嗰陣我好記得有2個新聞好得意嘅。第一個就係當個市啦就係大跌嘅時候咧，你留意一啲乜嘢指引嘅新聞咧，就係魚翅撈飯。你一聽到魚翅撈飯咧，即係話街邊樓下賣菜嗰阿嬸咧都賣股票贏到錢嘅，咁你知道股災差唔多嚟啦。咁而咧第二啦，咁而咧你聽到嗰啲人話咩摸貨啊、摸車位啊。即係摸一陣嘅話就賺幾萬啊、幾十萬啊嗰啲咧，係啦，咁就通常就係樓市，唔係話要打倒褪啊，而係政府要差唔多出辣椒啦。係啦，咁樣即係亢奮嘅程度太高啦。係啦，咁樣啦，咁所以咧，依家咩新聞都未出嘅話咧，其實我覺得你個 friend 可以叫做冷靜啲先，冷靜啲先，冷靜啲先。你好似而家我哋咁樣啊，啱啱由跌咗3000，而家3刨2撥就冚冚聲懟翻晒。其實上翻嚟㗎啦，上翻晒㗎啦。係啊，都幾多人睇好嘅，其實我覺得，即係啲人都開始有啲錢叫做謀住香港。咁但係其實呢一樣嘢不嬲都有嘅，因為如果以一個叫做即係我哋好耐以前啦去做一啲嘅 research 咁我哋會見到一啲PE 係特別低嗰啲嘅股票啦，尤其是銀行股啦，低過某一個 PE 一定俾人買翻上去。咁但係高到某一個 PE 咧，一定唔俾你上去嘅，你放心係啦。因為咧我好記得我入行嘅時候啦，我阿 Sir 啦就同我講過咧呢一個中資銀行股啦，後邊就係中資啦，咁有大把嘅資金就叫做謀住呢個市場。咁但係人哋梗係唔會咁傻仔，你高位買貨啦，係咪先？咁而咧去到高位嘅時候咧，就有另一方面嘅沽壓喎，就係乜嘢咧？就係啲外資唔會睇好中資銀行有咁高 PE。
係啦。咁所以咧低位咧就會有人去買入啦，係啦，高位亦都會有人放出，即係會有呢啲咁嘅理由咧，係啦。咁所以咧你有啲角力啦，係啦，會有呢啲咁樣嘅叫做角力咧，又或者係咁樣去睇啦，咁去推測啲股票。咁而咧嗱，咁我自己以前啦，即係叫做 study 得最多嘅叫做939啦咁樣啦。咁 exactly 就係咁樣嘅 ，OK 係啦，即係佢係無論係點樣都好啦，其實佢都係 keep 住呢個 range。嗱呢個係5年嘅圖啦 ，OK， 我哋睇下15年啦，你睇下佢其實係。冇咩話一條斜線咁樣飛上，咁當然9蚊最低啊，3蚊4蚊，係啦，都係呢啲位。咁但係當然啦，即係佢依家咁平啦，但係其實佢每一年入邊佢都會有一個派息㗎嘛。係。咁所以咧，你預啦，如果佢冇派息嘅話，其實都係微向上嘅，都係微向上。咁但係啊，即係呢一啲嘅股票亦都話到俾我哋知啦，即係香港人咧，即係我啱啱講過嘅 concept 就係話，喂，你跌到阿媽都唔認得，但係你賺錢嘅能力咧冇大減嘅話咧，係啦，又或者啦，呢一隻嘅股票不嬲都係一啲叫做中資嘅中流砥柱啦咁樣啦。咁一跌得太低咧，一定有人買。OK， 太高嘅話咧就會有人沽，係啦，即係就係會形成咗呢一幅圖。你可以睇下我哋2800咁啊，都係呢啲咁樣嘅。2800就應付都係嘅，港股就，但係港股啊偏好錯咯，佢就。都 OK 嘅，即係如果你話大家係貪息一族嘅，你唔好為咗 appreciation 按個股價啦，咁你 keep 住每年，咁啊你都知肯定有啲基金啊有啲股票會派息，都穩定嘅。咁如果貪息一族，我諗大家都好多選擇，例如941啊、中移動呢啲啊，都貪佢一定穩陣唔會執。941真係，即係雖然佢941啊，941啊唔係海螺941，即係中移動。係啦。呢一啲就基本上嘅生意係非常疏啦，真係基本。但係941捱得好辛苦嘅，有一期好記得。呢度呢4年咁樣啦，嚇。但係點解咁生意係肯定唔會執笠先啊嘛？起碼。咁都係，你見到佢呢一個牌頭就知啦。就好難執笠嘅，係嘛？呢個牌頭就知嘅，係啊。但係未必嘅，有時3333都係有呢個字嘅。我哋睇下941個資金分佈啊。941。買好啊，係啊，成個市場都係買好，買好啊，係啊，睇埋6月啦，都係買好多，都係買好多，係啦。早排我就有3333啊，3333應該就收咗皮㗎啦，冇就係冇㗎啦。恒大啊嘛，中國恒大邊個唔識啊？唔係呢有早排有一隻我都幾睇好，我自己都揸過貨，不過我抌晒啦，就係2條6地鐵，地鐵呢排都幾多資金支持。不過已經係所有都多，係啊，多都堅喎，拋晒啦，我拋晒啦，我26賣晒啦，好多，好勁，呢兩隻都好勁，66好勁。OK，喂，佢大把位升喎，如果就咁睇嘅話，係啊，係咯，大把位升。呢隻嘢其實區間都係20零蚊起，最高接近50啦。其實50就 exceptional 高㗎啦，但係 keep 住20零30蚊發下。地鐵嚟講66，同埋地鐵都 solid 嘅生意，應該唔會執笠嘅。鐵路嚟講，地鐵即係我哋啱啱講嗰間中資銀行就有中國做排頭啊嘛。係啊，地鐵我哋香港又香港嘅注資啊嘛。港鐵啊嘛，係咯，係嘛？同埋佢即係其實佢嗰啲 project 咧，即係點解要撐得咁勁咧？即係呢度講啲小知識俾大家聽，就係你一個城市入邊咧，如果你要做一個叫做甲級城市啦，咁就會影響到嗰個嘅城市嘅借貸啊，又或者係城市嗰個嘅形象啦。咁其中一樣咧，加好多分嘅咧，就係佢嗰個嘅鐵路嘅分佈。係啦，咁點解呢一個嘅深圳啊，到依家仲起緊鐵路咧？就係因為呢一個即係城市嗰個嘅叫做級數，因為我唔好記得啦，因為嗰陣讀書讀過有關於嗰啲字眼，即係我唔記得係叫 A 啊定係甲級，係甲級城市咁樣嗰啲啊，係啦。咁如果你香港要 keep 住甲級城市咧，唔係話你一開始有幾多嘢，而係每一年入邊咧你要增加幾多個 percent。咁所以咧，如果你話喂鐵路會唔會係終有一日會起完咧？其實唔會嘅 ，OK。咁再者咧，我喺呢一度咧都好肯定話俾大家知，我有生之年一定會見到西貢站。西貢站一定會見到，係啦，因為嗰陣沙中線唔好話沙中線啦，即係嗰陣叫做馬鐵啊。馬鐵依家我哋最後嗰個站就係烏溪沙，係烏溪沙。但係其實本身馬鐵咧係會再入㗎，嗰個嘅規劃。企嶺下啦，跟住之後。企嶺下都有啊。企嶺下係啦，西沙企嶺下，跟住之後我唔記得仲有邊幾個站啊。咁總之個總站就係西貢。咦，咁真係會途經而家係勁吸多人買嘅新鴻基喺嗰邊一個大鋪。係啦，點解要去嗰度啊？點解要係要去嗰度？即係點解有一個站叫第一城咁嘅意思嘅啫嘛？係啦，即係點解個站叫康城啊？咁啊 Lawhorse Park 啊咁。係啦，點解啊？咁樣嗰啲啦，係啦，即係一定會行到呢一隻㗎，因為係啦，我諗
係啦，尤其是依家啦，即係你知道嗰啲議會就暢通無阻，冇人抗議噶啦嘛。係啦，咁所以咧，鐵路藍圖咧，阿葉 Sir 你咁樣講咧，我見到其實觀塘都有一段係準備，其實有機會起翻去順利順天嗰邊嘅。好似係啊，係啊，因為鐵路有規劃嘅。係啊，咁樣咯。咁所以即係香港啊，如果真係要 keep 住一個叫做甲級城市嘅話咧，係一定要繼續起咯嗰啲鐵路。咁所以你話喂66仲有冇計仔咧？即係仲冇歌唱咧？咁樣其實有。咁同埋我記得佢哋嗰個主席啦，我唔記得係田北辰，佢係田北辰前任。係啦，田北辰，我唔佢依家唔係咩？佢依家唔記得啦，好似前任。你睇下我哋睇下66咪知咯。睇翻我哋一個公司資料就知啦。歐陽伯權啊，係啦，嗱咁啊，唔係阿田北辰，咁嗰陣阿田北辰佢做嘅時候，其實都好好啊，我記得佢提出好多嗰啲 concept 啦，又或者係喺香港入邊嗰啲嘅叫做即係嗰啲叫政治嘅睇法，我覺得都 OK。即係佢講過有一次話咩居屋啦，有啲錢係政府收唔翻，係啦，咁不如打個折，跟住叫佢哋直接買咗居屋啦，即係咁樣嚟去即係套現翻喺即係市場上面收唔翻嘅錢咁樣。即係佢好有啲咁嘅睇法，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啊，即係前嗰風以前係好啦，我自己覺得咁樣啦。咁所以即係我覺得地鐵啊，即係如果嚟緊請嗰啲人，如果唔係太離譜或者太冇水準嘅話，我覺得都應該要係啦，即係繼續去嘅。老實講係啦。咁同埋你港鐵嘅話，你都唔係淨係一隻叫做鐵路股啦。你有好多商場啊、屋苑啊呢啲，你都係物管啊，其實係啦，已經變咗做一隻半物管啦。咁我哋最出名嘅其中一隻咪就係呢一個德福咯，係咪先？係啦，德福幾大個，即係叫做樓上嗰啲嘅住宅。佢好似係第一個鐵路上面嘅住宅嚟嘅。做荃灣綠楊新村啊，跟住大圍嘅維坊啊，佢全部嗰啲管理其實做得好好嘅，係咁樣咯。尤其是佢開頭開得好好，咁所以其實你有好多隻嗰啲叫做地產股，叫做冧得好勁啦。其實講真，我覺得66呢一隻，我唔會叫做鐵路股啦，都係叫做地產股啦。咁我覺得呢一隻係會即係叫做睇瓜線，同埋好多房地產佢哋發債都會 default 啦，起碼港鐵會穩陣啲，同埋佢始終有其他嘅生意，即係起碼鐵路入邊都有啲餐飲啊，有租務啊，有鐵路嘅收入啊。佢同埋大家知唔知嘅？佢都係八達通嘅股東嚟㗎。係咩？係啊，港鐵係有份投資八達通嘅，佢係八達通嘅股東嚟。唔怪之其他嘢推得咁慢啦。同埋講開又講，即係交通裏邊除咗地鐵之外咧，我哋嘅機場啊都大發展啦，係咪？咁機場裏邊有機鐵啦，咁亦都有新嘅商場咧，有 Sky 啦、11啦，即係新世界呢一個。幾時買知唔知？你清楚我？唔清楚啊！我哋都有個，即係我同阿葉都有啲 common friend，就長期睇淡新世界，同埋長期睇淡呢個人民幣。係。咁好似佢個策略都有改變啦，因為佢都係啊。OK。係啊。咁啊要有啲改變，如果唔係佢都可能會輸錢。佢早排呻過話，點解人民幣會強翻㗎？點解唔係繼續跌㗎？唔係貶落去㗎？冇理由會屈服喺點樣啊咁樣。係。咁你人民幣跌咪就係做俾美國睇啊嘛？咁你依家真係傾掂數嘅話，咪升翻啲咩？咁咪升翻啲咯。升翻啲咩啊？不過講真，呢啲叫有如果英文嚟講，呢啲叫appeasement policy， 即係一個比較緩和啲嘅政策。呢個唔係真係長期嘅和談嚟，可能係大家 buy time 再去下一輪嘅戰爭或者其他嘅反台又做個準備啊！同埋咧，最近開 live 啊，即係我都貼過幾樣嘢啦。咁其中一樣嘢，即係中美貿易戰丟得成呢一樣嘢係 expect 以外，因為全部完全冇放風啊，就等於好似呢一個李嘉誠買呢一個碼頭咁樣一樣嘅啫。咁而咧，我自己有一樣嘢好唔開即係叫做個心吊住就係咧，你忽然間傾好咗。但係你知道依家美國嗰個叫話事人啦，即係係咯，即係可以成日變噶嘛，係啦。咁所以呢一樣嘢即係大家就要即係叫做小心啲咯。即係點解話審慎樂觀就係因為點解要審慎咧？審慎就係因為怕堆咗佢啦。咁你諗下佢在任呢4個月都噏咗好多嘢啦，都好大變化。其實轉得好快嘅所有嘢都。係啊，你睇下 Q2、Q3、Q4 都唔知點搞。冇錯。咦？你之前有睇好呢一個虛擬資產，依家仲有冇啊？虛擬資產我自己 declare 就我揸住，好似係揸住咩咧？我揸 USDT 啊。本身我有啲 ADA 同埋好似有啲 ETH 就變晒做 USDT， 而家 stick 咗喺度，擠咗喺度。ETH 最近追翻，好似追翻啲啊！因為佢好似有個新技術掉咗出嚟啊嘛。
但係比起而家 BTC 已經係咪都好勁啊？係 BTC 係過10萬啦，發啦，但係 ETH 而家都係偏低位，都2000幾蚊發啫。咁我哋最近啦，即係我就開發咗呢一個，即係我同一個叫做新嘅 data 商啦去傾啦。哇！勁喎，虛擬資產就有埋虛擬資產嘅。咁啊，暫時嚟講咧就係得 Bitcoin 嘅啫，係啦。咁啊，如果用 Bitcoin 啦呢一個嘅睇法啦，即係我哋本身用緊呢一個叫做期權市場資金流啦，就可以睇埋 Bitcoin 啦。OK，咁你就可以睇下咧喺呢一個嘅市場上邊啦，到底有冇一啲嘅好大嘅錢啊，就部署咗喺呢一個嘅市場嗰度。OK，咁同埋咧佢都 update 得幾快啊！我想講，嗱 update 得好快嘅都係啦，啱啱又轉一轉，每幾十秒跳一跳啊！嗱又轉啦，冇幾十秒係啦，咁個 data 都幾勁啊，係啦，咁我哋最近就轉咗個 data 商，因為舊嗰個 data 商真係搞佢唔掂 ，OK 係啦，咁啊目前嚟講全部都睇好啦，如果去到5月尾嘅話，咁啊甚至去到6月尾添啦，係啦，6月尾都係全部睇好啊。好多都睇好，全部睇好，係啦。咁當然啦，即係呢啲資金流，你見到 update 得咁快嘅話，即係大家就要即係叫做緊貼住啦，即係呢一個嘅 service 啦，咁樣啦。OK，佢會唔會開發多其他大嘅幣，例如 ETH 啊？會有 SOL 啊嗰啲。不過我哋依家執緊美股先，因為美股嗰個炒咗，係啦。咁同新嗰間嘢傾嘅話，佢就話有埋呢個虛擬資產，咁我就話俾你試下先啦。咁啊試完之後就即刻掉出嚟，但係個美股就要慢慢 shift 翻去新嗰個嘅 data 商咁樣咯。咁所以依家暫時嚟講 work 啦，就係呢一個嘅虛擬資產啦，同埋美股嘅係啦。喂，有冇話港股有冇啲咩仲想睇啊？港股冇乜嘢睇啦，而家跌完又 rebound，咁大家都欣欣向榮，好開心啦，係嘛？只不過出街就冇嘢食啊，翻晒大陸同埋日本同埋泰國啫，係嘛？日本同埋泰國係啦。咁而咧最近啦，即係呢一個恒指同國指都好啦。其實咧，即係喺呢個市場上邊咧，好倉嗰個嘅資金係會多啲嘅，係啦。咁就國指啦嗰方面啦，就8100啦、7600啦呢啲位置係最多呢一個嘅好倉部署啦，係啦。咁啊，而呢一個嘅恒生指數啦，如果去到呢一個嘅5月嘅話咧，我哋會見到啦，最大嗰個嘅阻力位咧就喺24600嘅，係啦。咁現時嚟講咧，依家嗰個嘅報價啦就係23000幾嗰啲嘅位置啦，係23400。23400。咁如果喺23400咧，你預啦，即係5月啦，睇到最好就係24600啦，就唔會超過嗰個數嘅。OK，咁而咧再者咧樓下啦，即係佢嗰一啲嘅資金亦都加到好貼嘅。OK，咁啊最多嗰個嘅支持位暫時嚟講就係22800啦。OK，咁所以即係上有阻力下有支持係啦。咁啊但係上方嗰個嘅阻力位置咧，距離依家嗰個嘅現價仲有一段距離嘅係啦。咁所以我哋會睇啦，後市會即係會偏向升多啲咯。即係如果嗰個嘅資金嗰個嘅睇法嚟講就係咁啦。好，有冇嘢補充？咁希望我哋傾完呢個節目又唔使等1個月，然後下個月就喊晒口，然後再又嚟了啦咁樣。唔使啦，希望唔使啦。但係審慎樂觀嘅，老實講係啦，即係依家就話就向好啦咁樣啦。咁但係就唔係好肯定，唔係好肯定咧，唔係叫大家唔好買 ，OK， 而係叫大家用一啲適當嘅方法嚟入市啦咁樣啦。咁啊。即係可以再補充多啲嘅就係我喺呢一個嘅週末入邊啦，亦都會有呢一個嘅網址啦，同埋我自己開發嘅一個嘅 system 啦 ，OK 嘅分享會嘅 ，OK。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就喺呢一個嘅週末入邊就留意多啲啦，OK。咁今次邊度搞啊？上網搞都喺呢度，都係呢度，都係上網搞嘅，OK。好，咁就今日個節目時間就去到呢一度先啦，係啦，咁啊多謝大家，係咁啦，拜拜。